有個幫助。天狗啊！哦，OK，你喺呢度。係啊。係啦，拍緊㗎啦。跳一跳完得啫，我哋唔好話你真係幫埋我個親啊，我入一親啊！搞到多啲喎。九亭啦，我哋北好道土產小津。我哋而家呢度小津食嘢，小津嘅餐廳啊，天九亭餐廳。好，翻嚟燒烤豆子。雞嚟㗎嚇，個肉係雞嚟㗎，火鍋仔。火鍋仔。其實你蒸蛋嗰啲啊。天九亭。咁佢飲啲茶先啦。東營嘅甜味10啊幾。茶都非常之多㗎嚇。咁我哋而家跟個東營嘅甜。咁呢個咪我去嘅下邊嘅嗰個營養嘅茶樹。好多靚靚嘅花草啦嚇，深深睇嘅咁啊海洋咧都非常之靚啲。係啊，咁啊跟住3樓咧就可以去到佢嗰個製造啦，你呢個朱古力嘅品牌嘅呢啲櫃台啦嗰啲地方嚇。咁啊自己個成班時間出嚟影下相啦嚇。咁跟住咧我哋就過去凌小路嗰度行街。今日真係好威都唔緊要啦嚇，咁大家好啲咁啊可以舒服啲人睇啦嚇，即係凍到嚟睇嘅都唔舒服。咁啊喺呢個日本呢個北海道嚟講咧，佢哋呢個氣候咧亦都係一個比較係啦寒冷嘅氣候咧，熱嘅就已經開始啦，所謂叫做夏季啊，而家開始一路去到9月小津啊。OK，10月開始咧，地區性開始叫做涼啦，去到10月嘅中旬咧，開始咧地區性有啲叫做雪落嘅咯喎。係啦，佢係得2個月嘅啫，7月份去到9月份，基本上10月嘅中旬開始咧，地區性開始落雪，所以佢個氣候咧個夏季嚟嘅，但係佢亦都可以去到30度喎去到7月底8月呢段時間左右咧就去到36度嘅人，非常之熱嘅，一路係出汗嘅。嗰個氣手機。咁喺呢個咩啊？面積上方面啦，咁佢都其實都係比較廣泛嘅面積嘅，有83400平方公里。83400平方公里。咁你話而家面積嚟講係幾大到咧？咁如果你話係攞呢個香港嚟比較比例起上嚟，大概你知嘅嗰個面積係10成幾多啦嚇。咁我哋香港都係1100左右到咁上下嘅平方公里。我哋香港啊嚇，都係1100到嘅平方公里。咁
有成8萬幾啊，OK，有成即係差唔多有成80個都覺得啊。咁啊，當然啦，佢人口就唔多嘅。如果我哋香港真係人口稠密啊，冇辦法啊，地方細細，人口都去到成700-800啦，接近係嘛？係咪700過700啲？而家北海道咧，佢哋嗰個人口咧都係得嗰571萬左右度嘅啫。成個喺呢87400平方公里嘅面積入邊，都係得嗰571萬嘅人口嘅啫。所以你真係即係要識嘅。仲有5分鐘咧，就1點鐘，咁我哋就離開呢個離開小樽呢個站同好合足即係叫做笑都會係含住嘴嚟笑咯，都會含住嘴嚟笑咁而啲公共地方啊，盡量一少人真係好嘈好電梯亦都當日個個都廢氣嘅喎即係意思係真係唔使騷擾到坐公共交通工具佢哋都唔講嘢。小樽嘅地方都係咁樣嘅，咁呢可能類似啲公屋嘅地方全部交晒質機亦都唔使影響到即係急啲嘅只有火車更加犀利啦，即係呢個都聽到。聽嗰啲比較長期啲嘅，聽到有啲其他人幫你去做一啲手尾嘢，都希望亦都唔出發啲同事，所以個個都咧喺工作上方面都有個公車喺落力嘅即係唔知佢即係老闆添唔使強調一下。有個彩色公車，我都係做翻自己應該做嘅工作上做好佢好即係做一下。咁你喺呢啲嘅工作上同埋即係精神上咁集中各樣嗰啲，咁佢都有啲時間去輕鬆下咁點解輕鬆咧？就會有啲放咗工咧，當然啦，落咗班咁就有機會咧就去叫下啲事或者係啲上司叫你扶下佢去飲下酒飲翻酒飲翻酒都飲酒即係味道好唔好即係個人嘅口感啦佢中意飲酒咧，又可以咧喺飲酒嘅時候咧，就可以咧即係飲多2杯講下啲平時唔敢講嘅嘢啦，內容啦平時唔敢講亦都唔敢即係叫做係啦對上司講啲唔啱聽嘅嘢都唔敢講噶嘛即係只不過日本咧嗰啲係即係叫無名嘅民族嚟嘅，所以咧就都基本上都好少say no跟住即係同啲上司咩都係咁樣嘅。但係咧到一個去飲酒嘅時候咧，佢就可以咧飲酒嘅時候去飲嘅地方個個都噼哩啪啦㗎啦喺夜晚飲酒嘅時候咧，個個都會好放嘅，好放咁喺度係啦傾偈過飲嗰啲。咁喺飲酒嚟講咧，其實都有好多嘅種類㗎OK，譬如有啲sake嘅清酒清酒入邊亦都有分一啲叫做燒酒或者係叫做清酒啦清酒就基本上即係大部分都可以飲到嘅，因為都係好低度數嘅，平均就16至17度咁上下嘅。但係而家燒酒嘅話咧，就會去到成30幾40幾度。嗰啲真係需要好似飲威士忌嗰啲要溝冰溝水嚟咁女仔嚟講咧，通常都係飲一啲比較 cocktail 嗰啲咧，嗰啲度先出嚟嘅啦。係啲人扮你公心，喺3點鐘台度出逼係啦，嗰啲時間扮你公心